Hello，各位好嗎？我係 Danny，係加州 Sunnytown 地區中心嘅服務協調員。今日我想同大家講下 HCBS 最終規則嘅第2項要求。呢個要求訂明你支援嘅人有權選擇佢哋住喺邊個地方，同點樣裝飾居住空間。佢哋可以選擇同有傷殘或者冇傷殘嘅人一齊住，甚至自己住都得，由佢哋選擇。不如就等我哋睇下喺 Lorenzo 搬去 Sunny Oaks 之前，一個女商人、一個棒球迷同埋一個星際超級英雄點樣幫 Nova 歡迎一位新住客啊！今次同屋主會議係想同大家分享個好消息。我哋準備養狗啊？唔係，係更加好。養貓？唔係。有新人搬入嚟？係啊，你點知㗎？我見佢過緊嚟啊。就係佢啦。OK， 佢叫做 Lorenzo。聽講佢揾咗好耐都揾唔到適合佢住嘅地方啊。即係咁啊 ，BB， 你真係想自己一個人住？我係一隻獨行嘅狼嚟啊！嗷！哇！喺間屋講嘢會有回音㗎。哦，個電話喺架車度，我應承咗你阿媽影相俾佢睇嘅。好歡樂，歡樂，歡樂，寂寞，寂寞。撈尾點啊，獨行狼，你挨咗35秒，長過我預期喎。真係好好笑啊！好啦，自己一個住唔啱我啊，一於去下一間屋啦，有好多音樂人㗎。去見下你隊新樂隊啦。嚟啦，開始啦！喂，咪住先啊！你都玩音樂 ，jam 下歌啦！哇！睇嚟佢 jam 得太過火。我哋去歡迎佢搬嚟 Sunny Oaks 啦！我去前門揮手，我去攞部投影機。我做第一個接觸佢。Venus？ 哦，唔係啊，我係 Venus 嘅孖生姊妹，我係 Nova。係邪惡嘅版本？或者啦。佢哋係 Maya、Stephen 同埋 Dexter。好歡迎你啊，老友！我諗我哋應該帶佢睇下間屋先啊，係咪？我可以接受。好啦，希望你中意 Sunny Oaks 啦。比起我今日睇過嘅其他地方，呢度最貼近我嘅風格。我哋一定會係死黨啊！嚟睇下我間房啊！係全女打，呢個球真係好靚啊！運動型，好專業喎。OK。喺呢度啦，呢間會係你間房，你都見啦，呢度最基本嘅嘢都有齊晒，而且你想點裝飾，我哋都可以幫你手嘅。點睇啊 ，BB？唔知可唔可以咁樣整呢？哦，梗係可以啦。係咁 ，BB 覺得點啊？同你一樣，呢度冇得彈。我好啲咯。Lorenzo 決定住喺 Sunny Oaks 之後 ，Nova 就有個新住客啦。每個人都有權選擇佢哋想住喺邊，同埋點樣裝飾居住空間。記住啊，重大又有效嘅改變可以由簡單嘅對話開始。你作為服務供應方，要以人為本，即係聆聽你支援嘅人嘅聲音，再根據得到嘅資訊行動。